仲唔出嚟？俾啲嘢你聽下。子水，你不嬲都好聽阿姑爹話嘅。快啲出嚟啦！如果唔係嘅，你班姊妹會好傷心噶。你唔信，你聽下，個個都喺度喊緊啊！小水，你聽老姐話啦！聽到未啊？你如果再唔出嚟，你啲姊妹都會俾你害死噶！下一個就到你妹妹啦。阿 Sam， 出嚟啦！小水，你男朋友都出咗嚟啦，你仲唔出嚟？小水，你再唔出嚟，我都唔知阿狗會對你男朋友做咩噶。阿狗，動手！唔使咁快啊嘛！唉，高啊！根據可靠嘅消息，今晚大毒梟盤坡將會出現主持一單超過3000萬嘅毒品交易。今次係我哋拘捕盤坡嘅最佳時機。呢度係咪有地庫啊？冇錯，根據平面圖顯示，的確係有個地庫，但係我哋嘅紅外線設備根本睇唔到佢內部結構。我知道盤坡喺我哋警隊有班內鬼幫佢做嘢。今次我哋淨係用警方嘅頻道同認證密碼，絕對唔可以再有私底下嘅通訊聯絡，明唔明白？明白。泰華，你哋呢組假扮客人混入去，盡量揾出真正交易位置，然後配合特警隊嘅行動拉人。all right，OK，我哋會。你哋嘅女伴係泰國緬甸抽調過嚟嘅警界精英，佢哋着緊嘅衫特登揀咗喺拳館出現最多嘅紅色，用嚟隱藏身份。阿唐阿峰，你哋諗計混入去之後，等泰華識我。識得㗎。有人報告，發生2個，其中一個睇唔清楚面容。呢個係經理，叫雷有三，係盤坡嘅左右手。食緊披薩嗰個叫狗牙，係盤坡身邊最紅嘅打手。你哋繼續及實佢哋。啲拳手麻麻地啫喎，我上去好過啦。Hello。咁就啦。喂，融入環境啊嘛。咁樣融入環境會死人嘅喎。調查快高。冇笑。OK， take it easy, man. Come on. Yeah. 我哋 one。
好嘢喎，同拳王打都唔死得啊！你唔死嘅話，邊咁死啊？拳王正式入場啦！所有人準備。特警隊 A、B、C 全體出動，喺場外就位。地鼠、蜘蛛、蜈蚣，你哋3個跟住群坡。有人，你跟老三。老 Sir， 老三今日有啲唔妥喎，唔通發現我哋？咁樣不如唔使理老三住，有阿唐跟就得。只要老三佢喺度，拳坡就一定喺呢度。我一定要捉到呢隻老狐狸。真係我哋老。老 Sir， 警隊有人泄露消息，呢個拳婆係替身，有心引我哋過嚟啊！我受咗傷，即刻撤退。特警隊 A、B、C 全體出動，盡快營救我哋嘅警員撤離現場。喂，攞地庫先。阿峰，阿峰，走，阿峰，呢邊。呢邊，哦，救命老周，快啲打電話俾總部，要求增援。我帶小分隊入去救泰華佢哋，快！老 Sir， 你唔好去啊，入邊情況太危險啦。我唔可以抌低佢哋唔理噶。出動 Yes sir， 老 Sir， 老 Sir。
得唔得？得，走。喂，慢啲啊！走啦，睇住。走啊！走啊！阿峰！太華，唔好再同我講俾邊阿唐做嘅，佢點解要打個電話？咁唔代表佢會出賣我哋嘅，除非證據確鑿。如果唔係，我點都唔信阿頭會做啲咁嘅事。如果唔係佢點解要走？你都睇得清清楚楚嘅，嗰個電話係冇登記過噶，但係最後通話記錄係同一個叫雷有三嘅人，而呢個雷有三，佢就係老爹身邊嘅人。部電話入邊仲有一條短信，寫咗我哋警察當日嘅通訊密號碼，仲有認證密碼。阿峰已經死咗，阿唐又係好兄弟，唔通你想再死多個咩？應該係死咗咁多人，邊個唔係我哋兄弟啊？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咁係咩意思啊？你而家冷靜啲先。你同我冷靜啲啊，老米！到而家你仲不分黑白去攬自己兄弟？好，阿唐呢單 case， 我自己跟。咁大個人連呔都唔識打，好啦，我遲到啦，升唔升到職睇今日噶啦。一定冇問題。我老公幾時又衰過？拜拜考試咯。爸爸，我今日陪唔到你啊，多多陪你好唔好？佢會照顧你噶。嗯，好啊，乖。唔該，鬼伯，恭喜啊，老咪！多謝周 Sir。咪哥，你果然係名不虛傳啊！好啦，今日我萬歲啊！多謝。太華哥，我叫樂兒，尋日見過噶啦，飲咖啡啊！我唔飲咖啡啊！誒，你都中意戴棒球帽噶？我都係啊！咁我聽唔到咯。唉，原來太華哥同傳聞一樣生人勿近啊！唉，係啦，小紅哥，我聽講太華哥同咪哥以前係好好嘅兄弟嚟噶，仲係好拍檔，係咪真噶？唔止佢哋兩個，仲有阿峰同阿唐噶，佢哋超有默契。由收料、策劃行動到結案，一條龍服務，破案速度好快，哼，簡直就係毒販嘅噩夢啊！其餘兩個去咗邊啦？你唔會真係喺警校啱啱畢業係嘛？哼！
周隊，講緊咩事啊？周 Sir， 尋晚嘅報告已經放咗喺你台頭啦。我知啦，我唔係乜嘢都想 order 你嘅，叫你過嚟咧，係想你同班同事搞好啲關係，唔好個個怕咗你先得㗎。你今日揾我過嚟講佢咩事啫？最近收到消息，冠坡準備要退休啦，所以佢呢排好活躍。我估計佢係鋪定條後路。以後呢單 case 交俾老咪嚟跟，你唔好再插手啦。你冇嘢嘛，周隊？呢單嘢我跟咗3年咯，你叫我唔好插手交俾佢？我早知你會咁樣講噶啦。你咁衝動點做嘢啊？你而家講嘢嘅口氣同 loser 一樣。我唔係揾你嚟商量 ，This is an order， 呢個係命令。如果唔同意嘅話，你可以辭職。仲有個消息，有人話最近喺市集度見過阿唐，佢有冇揾過你啊？咩意思啊？唔關你事，有定係冇？冇，企喺度。我仲有嘢未講完。阿泰，我想你明白，我都係為咗做嘢啫。以你呢個心理狀態，根本就唔啱接咁大單 case。咁樣啦，你幫我帶一帶新嚟嗰個女仔，樂兒。係，周 Sir， 泰華哥，唔係陳 Sir。唉，佢成日都黑口黑面嘅，樂兒。咁以後你就係佢嗰組，俾心機跟泰華哥學嘢啦，要寸步不離，咁先學到多啲有用嘅嘢，知道未啊 ？Yes sir。Dismiss。泰華哥。個數幾好嘛？嗰個係阿峰嘅老婆啊，有時間幫我問候佢。走啊！走啊！阿峰！早晨啊，你揾泰華哥啊？佢喺樓上。唔該晒。泰華哥，早晨啊！哇，咁早嚟做咩啊？泰華哥，嗰個女仔係你邊個啊？你咁多事嘅，幫我做家務啦。走。呢度係我屋企，我叫小水。你好，你叫我樂兒啊。泰華哥，約咗人啊？跟住我做咩啫？提供協助，跟你學習，寸步不離。乜周隊冇同你講過啊？我不嬲獨來獨往，唔使人幫手噶嘛。再講啊，你跟住我學到啲咩啫？快啦！我知道你查緊周 Sir 叫你唔好再掂嘅 case， 係冠坡嗰單咯，定係其他呢？你真係想協助我？嗯。好啊，不過有後門，我陣喺前門入去。你見到有個肥仔，光光地頭嘅，入去攔住佢。OK。OK 行啦，如果咪走噶啦佢。快手啲啊！過嚟。我哋繼續啦。
喂，處理處啊，係咪你鬥口啊？我冇啊，唔係啊。都快走啦！我唔喺度啊。唔喺度咩？嗯？處理處做咩啊？唐少星唔通知我啊？我冇啊。冇？痛啊！好痛啊！成個警港收到風，你會唔知？冇啊！仲話冇？你放手先講啦！我啱啱收到消息，話三哥召集晒所有人，想揾一個叫水火佬嘅人，話佢攞咗三哥啲嘢啊！唔會咁巧，係你個阿唐啩？點先可以揾到水火佬？啱啱又收到個消息，九牙已經去緊水上市場，要揾嗰個水火佬啊！走。做咩啊？啊！走啦！走！跟住！三哥喺呢度啦！人呢？三哥，着咗草啊！着草？轉地書去太華上線人啊！懟冧佢！好。周齊，咩嚟㗎？呢個係我哋四兄弟以前經常用嘅密碼，意思係聽日中午水上市場見，所以一定係阿唐。好，但係你要記住，唔好透露任何消息俾任何人，尤其是係阿泰。仲有啊，最重要嘅係，一定要捉到阿唐，帶佢翻嚟。一齊。嗯。我冇出賣兄弟。咁點解你要走啊？如果我唔走，幫自己揾證據，全世界都當咗我係黑警啊！我知道光明仔一直都唔破老爹，我為咗收集證據，呢幾年跟佢揾食，我已經唔係阿唐啦。我最近收到風聲，佢要退休，心急清理盤數，我趁機會揾到好多數據俾佢。咁而家你證據咧？
喂，先唔該晒你喎。係咧，你識唔識游水啊？識啊。咁就得啦。有冇搞錯啊你？你真係想開槍打死佢啊？周 Sir 叫你唔好插手呢件事啊！你做乜仲要嚟啊？你點解知道阿唐喺水上市場？我有我辦法。你不如去查下，老爹啲人點解會知啦？今日我見到阿唐，但俾佢走得咗。其實真相係點樣？真係咁重要嗎？你唔想知道邊個害死阿峰咩？想，但如果你有危險，我寧願唔知個真相。我一直都唔相信係阿唐做。我要俾其他人快啲揾到佢。今日我見到阿泰華開槍打佢。我知道，我知道你有幾在乎泰華呢個兄弟。如果唔係因為呢件事，你哋兩個都唔會抹面。我仲知道，泰華哥對於你娶我呢件事，一直耿耿於懷。對唔住，係我令你背負咗太多嘢。你唔好咁講啦，娶你係我心甘情願。如果唔係你喺阿峰走咗之後一路照顧我同心心，我都唔知應該點算好。我食飽啦。多謝啊，泰華哥啊，我走啦。啊，食咗走啊？其實仲想坐多一陣噶，不過我唔想做電燈膽啊。咩啊？我都飽啦。我都食飽啦，你哋慢慢傾啊。哇，你都幾八卦啊，真係啊！點解走去當差嘅？咁你又做乜堅持當差啊？而家我問你，唔係你問我啊！你係想揾到真兇係咪啊？害死阿峰嘅真兇？唔單止係呢個原因嘅。阿唐未必係厭仔，但我覺得老米可能知道啲乜嘢。如果你真係想做個好警察，有件事想你幫手。
走啦。拜拜。走啦，走咗。正啊！咩啊？你講咩啊？呢個女仔幾好啊！哦，成熟啲啦，仲成個小朋友咁。Sorry， 哥，對唔住啊。其實我要多謝你1年前做佢嘅解讀。我係個警察，亦都係你親生大佬，應承我阿媽照顧你。阿峰嘅死令我疏忽咗你，應該我同你講對唔住先啱。邊個關係事啊？都係我冇用，讀過咁多書都係咁傻。其實我明嘅，阿峰同你一齊長大，話就話係表哥，不過根本就係親兄弟。佢死咗之後，其實我同你一樣咁傷心。哥，你放心啊，我唔會再錯。咁啊啱啦。1、2、3，好，到你啦，好啦，去啦，追，好啦，過嚟啦，哎呀，過嚟，係啦，好，1、2，好，1、2、3，哎，好聲車啊，哎呀，好聲啊，哇，呢個死靚仔啊，知唔知架車有幾貴啊？咪扮可憐啊！叫你屋企人嚟賠錢。對唔住，細蚊仔係矮啲嘅嚇。你係佢老豆啊？唔係，我爺爺啊。好，賠錢啦。賠，梗賠啦。唔知要賠幾多錢呢？我個車咧新買嘅，計平你就12萬泰銖。12萬泰銖？喂，咁貴我點賠得起啊？我唔理你啊！呢度我地頭，冇12萬泰銖，咪使支走。唔俾啊嘛！得，我想辦法籌啊！喂，老爹。喂，阿三啊，爸爸啊，我整壞咗人哋架車，嗱聲去籌12萬泰銖嚟機場啊！收到，我即刻過嚟。盡可能籌到啊嚇！唔該。要攞到 USB。老爹，喂，你兩個，呢度有12萬泰銖嘅銀仔，唔該你哋一個一個同我數清楚，督住佢哋數，如果數漏一個，就切佢哋1隻手指。開始。對唔住啊，我有啲事要走先，唔陪得你哋啦嚇。對唔住。嚟，數清楚啊！一陣返到屋企咧，有好多哥哥姐姐陪你哋玩噶噃，一定要聽哥哥姐姐嘅說話，知唔知啊？知道啦。你哋一定會中意呢個屋企嘅，啊！多謝爸爸。嗱，既然係一家人咧，以後就叫我盤坡，即係老爹，吓。係，知道啦，老爹。好，乖，我哋影相，吓，我哋一齊自拍影相，嚟，睇呢度，笑啦。
喂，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新屋企咯，有好多啲哥哥姐姐喺度喎，同你哋一齊玩啊！嚟，同姐姐去玩啊！嚟，好吓，一人一個啊，唔好爭啊，唔好爭啊！好啦，嚟，個個都乖啊，個個都叻啊！記住啊，大個咗咧，同阿三叔叔同阿九牙哥哥一樣，幫老爹做嘢，好唔好啊？老爹，我哋捉到轉地鼠。老三，你知唔知道每一次我少一個我養大嘅細路，我心入面有幾痛苦啊？其實我真係好想保護佢哋，就好似當年我阿媽，為咗唔想我受到傷害，佢情願幫我擋咗一槍。阿媽，做咩仔？所以我呢一世最愛嘅就係我媽媽。媽媽，我下一世一樣咁愛你。泰華哥，你點解咁執着要拉到拳婆啊？作為一個緝毒警察，你以後會見到好多道友，你慢慢就會發現，佢哋好似塊鏡咁，會將人性最醜惡嘅一面照晒出嚟。到時你就會明，點解我會咁憎坤婆，佢就係呢啲醜惡嘅源頭。而我哋咧，就算犧牲自己，都要拉到佢，切斷呢個源頭。唔係為第二樣啊，就係因為我哋係緝毒警察。揾我。我想向你報告陳 Sir 嘅情況。入嚟先講。阿太最近忙緊啲咩？有冇理啲佢唔應該理嘅嘢？冇啊，呢幾日我一路都跟住佢，佢冇做啲咩啊。嗱，我唔希望佢再俾啲咩麻煩我哋，所以跟緊啲，知道未啊？寸步不離啊嘛，我知噶啦。估唔到周 Sir 你咁懷舊噶喎，仲用卷紙嘅？哦，我有啲作病，放翻啲喺度，隨手就攞到。有冇其他嘢？冇啦，咁我出翻去先啊。喂，泰華哥。對唔住，嚟遲咗，啱啱發生咗少少意外。嚟，坐。白頭佬，好耐唔見你喎，聽講你最近好似想退休喎，所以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交代一聲，希望大家咧可以支持我嘅決定啊！我諗住咧，將我嘅股份嘅60%就賣出去，剩低嗰啲咧就交俾老三去打理啊！對你哋冇影響嘅，可以繼續收錢啊！官婆，咁唔係好啱數啊嘛？我哋佔成個市場75%，你將資源賣俾佢哋，佢哋好快會佔領我哋東南亞市場啊！點解自己唔賺要俾人賺啊？
你唔好唔記得，當初唔係有我老豆射住，你嗰啲貨咁入，根本賣唔到出去。仲有啊，咩話？將剩低嘅錢俾晒呢個外人，咁做點講都講唔通啦，係嘛？唉，闊婆，我知道你做嘢一向乾淨利落，但係今日在座嘅都係當年同你當咗好多都係兄弟嚟噶。你想退出冇所謂，但係要我哋留低去睇嗰班外國人嘅面色，你呢個算盤打得唔係咁好啊！其實今日我嚟宣布退休咧，同時咧幫你哋計劃未來嘅。嗱，白頭佬，你喺我身邊跟咗成20幾年，都係時候要休息噶啦。我計過噶啦，連埋舊年嗰個，你有3個老婆，有好多個仔女，仲有2個好可愛嘅孫，係嘛？哦，係啊。你呢2個孫咧，真係好可愛嘅。小豬小超，係啊，你唔單止佢哋2個啊，你哋冚家我都照顧得好好嘅。七猜，嗱，的而且確，你幫我擋咗好多刀槍，我真係好感激你嘅。所以我幫你所有嘅物業咧買重咗保險。係啊，冇買到火險，你話萬一你個貨倉出咗咩意外，到時你點同你嘅供應商解釋呢？啊！大佬，貨倉火燭啊！吓？哦，真係火燭啊！喂，咁嗱聲趕翻去啦，睇下其他貨倉有冇事。得，走。呢度有我啊，呢度有我。你呢隻老狐狸，佢哋怕你，我唔怕你噶。我俾你哋嗰啲呢係最好嘅吓。我係都唔要啊，吹得我脹咩？其實你同你老豆真係好似嘅，佢未死之前呢，就好似你咁樣同我講嘢。如果冇嘅咧，佢可能今日仲坐喺度嘅。我一早就知道你想食咗我紅眼淚嘅生意，放心啦，實有你份嘅。白頭佬，食花餅啦，花餅冇事，冇飲茶就得噶啦，啊！唉，老咯，都應該退落嚟噶啦。係啦，你叫阿狗咧，盡快解決嗰個叛徒，攞翻隻 USB。仲有啊，必要時嗰2個警察咧，都要想辦法控制下。啊，我知噶啦。余 Sir。雷有三，你嚟呢度做咩啊？我知道你每年都會嚟呢度，不枉老 Sir 當年話你係佢嘅得力門生。咩意思？當你坐到我呢個位，你就會明。老 Sir， 點解你成日收到啲咁嘅消息，而且又咁肯定嘅咧？到你坐到我呢個位，你就會明噶啦。你係老 Sir 嘅線人，聰明。你話係就係，我憑咩信你啊？我知你好難相信我。我哋做線人嘅，從來都係一個人行動。不過老 Sir 已經死咗，我真係冇辦法證明我自己。你既然知道今日仲敢嚟，你唔驚我一槍搞掂你啊？呢啲污糟嘢，你個兄弟泰華
就做得出？你唔會。我今日之所以冒險嚟見你，係因為有個重要消息。過多1星期，盤坡就會宣布佢正式退休。到時佢會召集佢2個拍檔開3國會議。開完個會，佢就會遠走高飛。呢個係捉佢嘅好機會。你可以信，都可以唔信。點解要揀我？我會揀你，係因為我根本冇得揀。阿棠而家喺邊度？阿棠，3年前嗰個叛徒。阿棠呢幾年跟咗公明仔揾食，你可以去貧民窟睇下，嗰度係公明仔地盤。原來雷有三係路上嘅賤人，佢講得出路上嘅事。仲有當年都係佢俾部電話阿棠。我而家就係貧民窟揾阿棠。好，開服啦，炒到佢先。
頂住啊！我真係冇將佢喺呢度，我冇打過電話，我知你講乜你都唔信。終於揾到哥哥嘅嘴字，你一定要拉佢繩之於法。怎么一切都回不来？别说再见，别说抱歉，永远留不住永远，恨时间追擅长追回一切。转眼间沧海桑田，过去的肩并肩陪着我向前，有情的岁月再一遍。我唔想講嘢。咁大件事，點解唔事先同我講聲啊？不過都算係有啲收穫，我會將佢送去監證部門監證真偽。辛苦晒啦，翻去唞下啦。唔得，呢個 USB 阿唐用條命換翻嚟㗎，我一定要親自調查。我唔係一早已經同你講過咩？唔好再插手！你咪想違抗命令啊？你今日同我放假 ，This is an order。永遠都係咁臭。你咪癲咗啊！你咪變甩咗啦咩？你又食翻？還拖？好食啊？係咪好食啊？係咪好食啊？啊！你咪應承我戒咗咩？好，我哋翻去戒，快啲啊！你明邊咗？點解你食翻？點解？冇鬼用！醒啦嘛！冇啊！係我唔啱，係我錯，係我累阿 Sam 上癮噶。1年前都係我，係佢幫叫我嚟監視你哋噶，喺必要時利用阿 Sam 嚟要挾你，但係阿 Sam 佢對我好好，令我覺得好溫暖。我係一個孤兒，從來都冇人對過我咁好噶，我好愛佢。對唔住啊，太華哥，你唔好怪阿 Sam 啦，佢真係咩都唔知噶。阿哥，你唔好怪佢，都係我嘅錯。又係咁樣，我幫你搣甩佢，小水你都係。
Sir 冇俾嗰隻 USB 我哋喎。樂兒，嗰次行動有好多疑點㗎，盧隊同阿峰已經死咗，當時在場嘅只係剩翻我、老米仲有周隊，呢幾個人入邊，周隊嫌疑最大。喂，老爹，要攞到 USB。我哋嘅警隊就等於一隻船，如果隻船有蛀蟲，咁就要即刻塞住個漏洞，再消滅佢。如果唔係，蛀蟲越嚟越多，隻船就會沉。所以一定要消滅晒啲蛀蟲先，咁我哋警隊先可以繼續打擊罪惡，保護社會安全。點解咩都冇㗎？連夾萬都冇。夾萬呢樣咁嘅嘢，我永遠都唔會相信佢。俗語有話，越危險嘅地方，反而越安全。估唔到周 Sir 你咁懷舊㗎喎，仲用卷紙嘅？我有啲作病，放翻你喺度，隨手就攞到。係呢隻啦。太華哥，我揾到嗰隻 USB 啦，入面有重要嘅線索，你即刻過嚟總部啊！我喺門口等你。太華哥，我叫樂兒，飲咖啡啊！哇，你咁早嚟做咩啊？寸步不離啊嘛！報告，發現一部電話，仲有一隻 USB。你哋話尋日晚黑喺嗰個地方影咗相係嘛？係啊，睇下得唔得？你講嘅係咪呢一張啊？啊，老弟，老三，佢攞300萬美金去大排檔交俾成州嘅。知啊，老弟，放心，交俾你我放心。不過嗰個姓陳嘅警察，你叫阿小水咧，將佢個細佬帶翻嚟。老弟，小水已經3日冇同我聯絡過啦。唉，呢個女真係。喂，咁你同阿九咧，將佢哋2個都帶翻嚟。啊，好。睇嚟盤波真係好順利喎，咁多人最成功就係你，咁都要多謝你當年通風報信。你要嗰300萬美金，乜咁爽快啊？有冇蠱惑㗎？有你就唔要啦？要啊！我寧願搏一搏。你隻 USB。
我知道你哋嫌我要得太過多，為咗你哋，我咩都冇晒，以後仲要左呢右呢咁過日子。你話我唔要咁多，咁下半世我要點樣過啊？我明嘅，係咯，攞咗啲錢之後，諗住去邊啊？諗住去邊？我點解要話你知啊？我帶你去一個冇人會揾到嘅地方。喂，老米，我查到撞死樂兒嘅人周隊，周隊應該就係內鬼。我啱啱收到消息，周 Sir 俾人殺咗。吓？唔係啩？咁樂兒插到個 USB 咧？嗰隻 USB 入邊咩都冇嘅。冇可能喎！樂兒同我講過，入邊有嘢喎。睇嚟呢件事比我哋想象中複雜。經過技術部門鑑定 ，USB 入邊有種病毒，一換電腦讀取資料 ，USB 就會自動格式化。仲有，樂兒嘅電話一直俾人監聽緊。咁樂兒真係白白犧牲。你諗住點做啊？佢哋越係咁做，我越想炒佢哋出嚟。咁你自己小心啲，保護好屋企人。你都係。如果有咩事嘅，我哋喺牛仔巴嗰度會合。好嘅，係咁啊。入去睇下。小水，小水。小水，我知道你喺附近嘅，你帶埋阿 Sam 一齊翻去，老爹就會原諒你噶啦。做唔出嚟，俾啲嘢你聽下。小水，你不嬲都好聽阿老爹話嘅。快啲出嚟啦！如果唔係嘅，你班姊妹會好傷心噶。你唔信，你聽下，個個都喺度喊緊啊！小水，你聽老爹話啦！聽到未啊？你如果再唔出嚟，你啲姊妹都會俾你害死噶！下一個就到你妹妹啦。
阿 Sam 出嚟啦！小水，你男朋友都出咗嚟啦，你仲唔出嚟？小水，你再唔出嚟，我都唔知阿狗會對你男朋友做咩㗎。阿狗，喐手！唔使咁快啊嘛！唉，高啊！Sam，阿 Sam，Sam，阿 Sam，Sam，應承我阿媽照顧你。應該我同你講對唔住先啱。頂住啊！我瞓啦，Sam。太華，太華！哇！做咩淋我啊？咩料啊你？阿梅同欣欣俾佢哋捉咗啊！我收到可靠消息，3個會議聽日開，公佈會到現場主持大局。阿梅佢哋就喺嗰度，我哋揾你就係想你幫我救佢哋出嚟啊！你唔係咁都唔幫啊！我不嬲唔聽我打做嘢噶啦，你唔係聽啊嘛？我哋仲要揾個人幫手。喂，鬼爸，有件事想揾你幫手。放低支槍啊！薩瓦迪卡，嚟，坐，啊坐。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宣佈，話咧就準備退休啦。嗱，我哋嘅生意咧喺金三角嘅毒品市場係佔75%，我諗住咧將我旗下股份嘅1/3就交俾老三去管理，2/3咧就諗住轉讓俾大家。我就希望今日同大家有共識啊！老爹，喂，哦，對唔住，我出去聽個電話。啊，老三，你幫我招呼佢哋啊！好啊，老爹。喂。
我諗我知佢哋喺邊度，你跟住老爹，我去救人。喂，呢度好多陷阱喎。就算係陷阱，我都要去㗎。唔好意思啊。喂，老爹。老三啊，你真係好叻仔，好聰明啊！低聲下氣喺我身邊咁多年，就係為咗要坐我個位，跟住食埋我盤生意。其實我一早啊就知道你個腦諗緊乜嘢㗎啦。你知道個外國人呢，就不嬲都唔服我，所以諗住同佢一齊，利用今日咁嘅機會嚟殺死我同班差，咁你哋就可以攞晒我哋金三角嘅生意。你估我唔知道你收埋咗我管家？我話你知啊，我比你更加早計劃呢件事啊！我同阿班差講，只要佢殺死你同埋個外國人，咁外國人嗰份呢，我就會俾佢。不過我冇同佢講，到最後啊，所有嘅嘢都係屬於我嘅，因為我要統一市場。好啦，生意會交俾狗牙打理，佢先至係我最信得過嘅人。嗱，唔好話我唔俾機會你啊！你身後邊呢有一幅畫，嗰度有把槍，你可以攞嚟呢懟冧佢哋。如果你可以懟冧佢哋又走得甩嘅，咁我就俾你一條生路。不過嗰把槍啊，得一粒子彈㗎咋。你以為你好聰明？揾嗰兩個差佬嚟拉我，順便可以保護你。不過咁喎，佢哋兩個而家可能好唔得閒啊。畢竟自己嘅老婆同埋仔女重要啊嘛。係喎，你千祈唔好諗住放低電話同佢哋講數啊！因為我俾阿班差喐手嘅信號咧，就係你放低電話嗰一刻。我要翻去同我阿媽食飯啊！我走先啦，祝你好運。好啊，老爹，我知道要點做噶啦，你放心，我明白。你哋走先，我哋要捉狗牙，幫太華細佬報仇。你同個女翻去先。媽媽，呢個世界上只有你唔會出賣我，只有你係真心愛我。放心啦，我會照顧你嘅，到最後
剩低你同我。係啦，喂老太太食飯啦。小水，你知我不嬲都最錫你嘅啦。我係一個孤兒，但阿 Sam 佢對我好好，從來都冇人對過我咁好噶，我好愛佢。港華肯定走嚟呢度，老魏小心啲。太華，對唔住，我可以做嘅
已經做晒，但係都救唔到佢。一定要有人犧牲嘅。但今日寬埔已經復發，社會唔使再俾毒品傷害，我細佬都唔算白白犧牲。每年我哋都會去探阿峰同埋阿唐，話俾佢哋知，佢哋並唔孤單。呢個係我哋共同嘅使命，我哋會繼續同佢哋一齊打擊罪行，維護法紀，守護作為警察嘅呢一份榮耀。警方喺呢一次大清洗行動之後，老爹嘅販毒集團隨之瓦解，牽扯出好多人。雷有三試圖冒充臥底回歸警隊後被識破，涉及命案入獄。自此，東南亞販毒市場暫時趨於平靜。